Hello，各位會員、各位球迷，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到嚟深水台一齊講心水，又係我宏觀 Sir 啦。隔一排咧就冇同大家拍片啦。live 咧我係有繼續嘅，因為實在非常地忙。再加上身體唔係咁舒服把聲，所以咧就都一段時間冇拍片啦。咁所以今日咧就趁精神狀態各樣嘢都 OK 咧，就拍下片啦，係啦。我稍後咧即係大家都可以留意啦。我都會開翻個咧免費嘅群組嘅，係啦。所以付費會員咧唔需要加入㗎。嗰個免費群組咧，純粹係回應一啲嘅球迷啦，同埋即係一啲嘅前會員啦，同我講其實坊間有好多嘅一啲免費嘅群組咧，即係都係水人嘅。不如宏觀 Sir 你都開過啦，咁樣唔一定收錢嘅。但係當然嗰度我未必會，可能每日淨係一口嘅心水啦，係啦。純粹咧即係希望俾下大家有啲寄託。同埋即係想俾大家睇下自己我嘅實力，係啦。因為坊間都有啲真飛，就算買幾大都好啦，其實最緊要就係中同唔中嘅啫。大大細細都好啦，佢買真唔真飛，買幾大唔中5萬10萬都係咁講啦，好冇？所以稍後貼喺個連結裡面啦，即係貼喺個留言嗰度啦，大家有興趣加入啦。都係嗰句啦，我唔需要太多人嘅，即係上限100個其實都夠啦。係啦，如果大家贏咗，我都會貼個 PayMe 嘅。你中意就俾啲，唔中意就算啦，冇乜所謂嘅。係啦，但係我都講過好多次啦，世界上最昂貴嘅就係免費。當你以為免費咧，其實你亂咁跟咧，啲嘢冇保證嘅。OK， 係啦，anyway 啦，都係新嘅嘗試啦。即係睇下多唔多人或者反應如何，再決定繼唔繼續啦，好冇？但係入面嘅嘢我唔會講太多啊，純粹就係俾嘅啫。係啦，自己分析場波、學賣波，依舊都係喺個即係付費群組啦、高級會員裏面，我會講多啲咯，好冇？即係變相咗個頻道就會有3種嘅會員啦，一種就係3種嘅類型啦，一種就係高級會員啦，會教點買波啦，即係我會有好多嘅即係一啲嘅概念理論會喺背後 support 住啦。大家呢幾年聽咗好多。另外一種就喺個 Discord 裏面啦，主要就係我會每日俾幾口心水啦，係啦，職場又有，過關又有啦。另外一種就係免費嘅會員啦，其實就每日可能一口頂多2口咯，係啦，就係咁啦，好冇？OK，希望都幫到大家啲啦，係啦，而家經濟差，即係執到少少都好啊，係嘛？好啦，今日咧就會俾3場波大家嘅，亦都今個禮拜因為信心大叮噹嘅關係咧，所以咧就會俾叫做拍片俾大家啦。唔講太多廢話啦，直接去講3場啦。第一場波我自己有信心嘅咧，就係利物浦對錘仔嘅細波同埋下盤嘅 ，OK。係啦，點解會揀呢一場咧？等等啊，就係呢一口嘅下盤 1.72 啦，同埋細波3.68嘅。基於幾個原因啦，第一個原因啦，我都同大家講過㗎啦。利物浦啦，就由高普嘅年代啦，直到去到而家史諾嘅年代啦，一樣咧個戰術嘅根基咧都係以逼搶為主嘅。如果一啲嘅球齡唔係太深嘅球迷咧，可能就唔係明白咩叫逼搶啦。逼搶嘅概念咧就即係咧就將嗰條防線壓到出啲啦，將整體嘅壓力咧擺喺人哋嘅前場啦，去縮短咗咧自己對方啦嗰個嘅後半場嗰嘅壓力啦。即使喺成個球場裏面咧，盡量搶翻波，搶翻個波，然後將個波咧就擺喺人哋嘅半場裏面，然後令到人哋自己傳失或者搶到人哋嘅波。OK， 即係話變相咗咧，你就會令到咧人哋自己傳失，或者你製造多啲機會咧 expected goal 就會高啲。但係逼搶亦都有個唔好處，就係因為你要盡快逼搶，所以咧體能消耗會快。第二樣嘢咧就係容易受傷，因為好多嘅膝頭哥嘅急停同碰撞啦。OK， 所以令到咧其實喺呢一類嘅踢法嘅球隊咧，佢哋會變咗咧係比較即係多啲一啲嘅唔同嘅問題或者情況出現嘅喺個身體裏面。今年史諾咧叫養人養得唔錯啦，所以變相咗即係 so far 就 keep 到冠軍啦。而調翻轉頭咧，而家喺個錘仔嘅帶領之下咧，就盧帕迪古走咗啦，而家就唔係踢傳控啦，踢翻傳統國家波，即係踢翻咧踢防反，
OK，咁而兩個球員啦，寶雲啦同埋古道斯啦，都係一啲速度高，係咪可以踢防反一跑200米嘅球員嚟嘅，一個人搞掂晒。OK，咁所以今場波咧，喺個戰術上啦，喺個一路個踢法上啦，其實利物浦咧係比較驚啦，或者踢逼搶嘅球隊咧比較驚咧，即係呢一類嘅球會嘅發揮嘅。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大家睇翻個賽績啦。咁啊，因為盧帕迪古喺大概一季嘅時間左右啦，咁啊帶咗一個好好嘅即係個唔係應該撳呢度，應該撳呢度先啱。係啦，咁啊，大家睇翻個往績喺近兩場嘅對戰裏面咧，其實就總共送咗10球波俾利物浦嘅。OK，咁啊，盧帕迪古啦就係一個西班牙嘅教頭啦，咁啊同大家講過㗎啦，咁啊因為佢就中意好乖啦，佢好好啦，係咪好貫徹啊佢西班牙領隊嘅踢法，所以就將西班牙嗰套咧搬咗過嚟英超啦。咁但係就好咧，就將個控球次數提升啦，係嘛？咁啊，但係同時間將個失球嘅次數同時間提升咗。OK，咁啊變咗一個就係問題出現咗咧，就失咗好多波，入好少波。咁冇辦法嘅，歸根究底都係佢嘅問題，即係個唔係好適合英超啦。OK，咁而即係之前啦，你睇翻咧，再之前咧喺早幾年啦，係嘛？錘仔踢法都係以防反為主啊，咁啊都係輸一球啊，或者即係先入波再輸翻都有。咁而今場咧好大機會咧就係翻去幾年前啦，其實或者而家錘仔最適合嘅踢法啦，就係踢呢套防反嘅踢法啊。OK， 咁啊有幾個X Factor 啦，一路和特包斯啦，罰球好啦，係嘛？帕基達啦，即係上腳當然多咗啲啦，咁但係呢啲巴西嘅球員咧係隨時隨地都射啲世界波嘅，咁加上寶雲啦、古道斯啦，係嘛？咁呢啲嘅快馬球員咧，咁呢啲或者蘇哲喺禁區嘅一啲把握力啦、身形優勢啦，都係有啲 X Factor 係可以令到呢場波錘仔先入波嘅，咁所以呢一口我今個禮拜係最大信心細波下盤。OK， 係啦，咁啊唔講得太複雜或者太慢或者唔太長氣啊，係因為每日講太多嘢咧，把聲好攰啊。啱啱又做完 live 講1個鐘，係啦，咁啊好，咁啊講下一場波啦，下一場係邊場咧？係啦，咁啊下一場咧就係狼隊啦，狼隊咧就對熱刺嘅，係啦。咁呢場波咧，我自己咧就睇好3球半大波。咁如果大家買到3球嘅大咧就最好啦，呢下係最穩陣嘅。咁啊嗱，逐樣嘢講啦。第一啦，其實而家狼隊咧，我都之前都拍片同大家講過啦，狼隊今年嘅入波咧入球數量係極多嘅，43球。即係你諗下43球係一個咩比例咧？43球啊，即係我都同大家講過係多過水晶宮啦，係咪？僅次於維拉啦，維拉都係近排啲即係入球先多咗啲啫嘛，係咪？咁狼隊所以咧今年嘅入球係有保證嘅，咁只不過係入球有保證嘅同時間失翻轉頭啫嘛。OK， 咁即係入到波先啦，係咪？咁而另一邊失得多波喎。咁而第二個 factor 咧就係你諗下狼隊而家32分。係咪？咁嗱，如果而家葉士域治啊係29分或者26分都好啦，咁喺狼隊嘅情況下咧，都唔會同你貿然咧去放膽去攻嘅。但係而家揸住12分同埋有16個係嘛18個得失球差，咁你再睇下啦，狼隊本身嘅賽程嚟緊要對曼聯對曼城。咁即係佢能夠捉到鹿脫角嘅咧，其實只要主場贏到熱刺、主場贏到李城、主場贏到賓福特嘅其中2場咧，其實佢已經叫做9成9係護到級㗎啦。咁所以咧，我相信狼隊咧會想盡快去過嗰個40分嗰個，或者接近40分啦，或者贏多1場。然後攞多3分2、3分，其實已經即係36、7分嘅穩定去護級嘅，都好肯定啦。其實而家就算輸晒，可能都好肯定，因為嗰邊贏唔到。咁但係你領隊冇得咁同球員講噶嘛，係嘛？咁所以今場波咧，狼隊會開放式對攻嘅。咁好啦，而另一邊廂咧，熱刺咧係有一個咩嘅球隊咧？熱刺亦都係一隊開放式進攻嘅球隊，58分。58球失45球，咁今年熱刺有一個好特別嘅情況出現咧，就係場波咧輸一球，先入波又輸一球，先輸波又先失波又輸1球，咁功力係冇問題嘅，咁但係個防守有問題，咁
即係佢個問題係歸咎於邊個？歸咎咧，咪只能夠歸咎領隊喺個防守嘅體系、防守嘅部署、防守嘅質量裏面咧，其實唔係太多嘅，即係俾太多自由度嘅球員去攻，但喺防守裏面冇乜紀律性，好經常都有啲嘅重疊啦、誤會啦，或者第二點嗰個嘅效率都比較低啦。咁所以攻係冇問題嘅。係手係弱啲，兩邊都弱。咁而第三個問題咧，第三樣嘢咧就係熱刺咧，週中係一週三賽對於法蘭克福噶嘛。咁而今年咧，我相信喺聯賽裏面咧，唔降班已經係好好啦，係咪？咁但係咧，但係個問題就係你要留意下，就係熱刺而家本身佢喺個踢法上啦，係咪？佢都係以主攻嘅，係咪？佢都係進攻為主嘅。咁變相咗咧。喺今場波裏面咧，好大機會個領隊咧，佢都係會有個direction 咧，就俾球員嘅，係啦，就係話咩咧？就係攻啦，呢啲球員咧平時冇乜得攻啊嘛，咁呢啲就會俾佢哋放膽去攻咯。OK，咁然後所以喺呢場波裏面，我幾相信咧，呢場波會出現一啲大嘅波膽嘅。咁啊，但係個問題就係一隊咧，就係一隊就主場3連勝啦，係咪？一隊就主場就等先啦，呢隊係一隊就3連勝啦，係咪？一隊咧作客咧就3連敗啊！唔好意思，因為打橫個鏡頭咧有時唔係好 user friendly 啊，係啊。咁呢一隊係3連敗啦，係咪？包括歐洲賽啦。咁但係咧開個盤咧就開個平半盤喎。OK， 其實我都同大家好多嘅球迷啦，都講過，會員都講過啦。其實個賠率係代表咗好多嘢嘅，即係佢可以開半一，佢可以開平半，佢可以開球半。點解佢開平半俾你咧？咁樣咁而且讓球主客和嘅客盤咧，即係受讓+1咧，並唔係太熱咧，1.61。咁即係其實喺莊家裏面傾向咧，呢場波狼隊贏唔到咯。亞洲盤過2倍，開半一，開平半。其實佢開半一，你狼隊都照買嘅，一樣啫嘛。但係佢開平半，其實反而佢係睇好熱刺喎。但係排名一隊17，一隊15啫喎。但係一隊一週三賽喎，出副選喎，係咪？喂，即係咁嘅各樣嘢之下，你應該係買狼隊啊嘛。但係佢唔係喎，佢擺咗喺熱刺度喎。係嘛？咁當然你可以話因為佢係Big Six啊嘛，咁樣但係呢啲係前Big Six啦，而家都唔係Big Six咯，係咪？咁所以喺今場嘅操作裏面咧，我自己覺得熱刺呢場波，大家不妨留意住啲2-2、3-3波膽和波呢場嘅和波啦，穿呢個維拉嘅讓和啦，跟住再穿呢個阿仙奴和波加讓和啦，3穿1。係啦，呢種買法咧就係一個性價比最高嘅買法，即係大概你15次中1次其實已經回本咯，你中2次已經贏㗎啦。係啦，我頭先講過係即係互穿啊，3穿1互穿，係啦。OK， 咁啊到第3場波啦，第3場波是什麼咧？第3場波啦就係維拉呢一場啦。係啦，咁啊呢場就快講啦。呢場我自己睇好咧就係讓和嘅，係啦，俾進取啲大家。如果大家今個禮拜過關波膽，可以攞呢一場去做讓和去做，即係中意買讓和和波嗰啲3倍以上攞嚟即係買嗰啲可以攞呢場波啦。咁啊幾個原因啦，第一個原因就係維拉係和波，即係維拉呢場波係讓和啦。咁無論初盤尾盤到而家啦，都係讓和啦。咁即係變相咗，其實莊家都睇好維拉贏啦，但係贏啦1球啦。OK， 咁即係無論你買上盤下盤都係走盤啦，係咪？咁你買修咸頓下盤你又買唔落手啦，你買維拉上盤你又覺得佢一週三賽係太深啦，係咪？即係未必贏到啊嘛。好啦，咁但係幾樣嘢啦，即係點解我揀讓和咧？即係頭先我喺個高級會員群組裏面咧，即係同啲高級會員我都咁講過啦。第一，而家修咸頓唯獨是咧一樣嘢啫，係咪？冇嘅，唔想成為歷史裏面咧最低分嘅球隊降班啦。OK， 咁而修咸頓嘅球會理念方針一路都係貫徹㗎啦，就係輸出青訓嘅球員。OK， 所以你見到就算今年升到嚟英超都好咧，佢冇乜太大嘅操作嘅，佢唔會話突然間攞3-5千萬去買個球員，6-7千萬、8千萬買個球員，因為佢上到嚟英超，
降翻落去3年有8000萬嘅，即係個英超嗰個獎金啦，係咪？咁好夠佢慢慢繼續喺英超或者英冠或者英甲打滾都冇問題，英冠打滾啦。咁只要隊波係繼續養到隊球會，唔會有啲咩財政嘅問題，喺個疫情底下財政嘅問題，其實已經贏晒㗎啦。喺個財政裏面冇問題，其實已經贏晒㗎啦。因為好多球隊喺疫情裏面係好多問題，國家都係啦，何況即係國家都係啦，何況一啲球會。咁而另一邊廂啦，維拉啦，一週3賽啦，係咪要即係嚟緊踢場生死戰啦，對 PSG 啦。咁而維拉我都講過，冬季轉會窗買咗馬倫，買咗阿申斯奧，買咗福仔。咁而呢幾個操作亦都好證明咧，其實艾馬利係有野心，維拉亦都絕對信任呢個球員。先咧喺冬季轉會窗咧喺個水貨期嘅階段啦，咩叫水貨期？就係喂冇乜球員放出嚟，你都夾硬要買人，就會俾高啲嘅錢啊！你明唔明啊？即係你急過人啊，人哋反而唔係好急。季尾就調翻轉好多貨喺 market 啊嘛。咁即係其實球會係絕對信任艾馬利嘅。咁而喺一週3賽嘅情況下，一隊修咸頓就識守唔識攻 ，OK 係啦，一隊就識攻唔係好識守，但係攻係夠人嘅。咁所以喺即係福仔、屈堅斯或者馬倫呢幾個6、7個選擇裏面，佢其實要贏你一球唔難。咁所以今場波我相信大波未必開到，可能大家留意住就係可能呢口嘅1-0、2-1穿頭先2-2、3-3咯，你再自己揀一場波膽去穿咯，係啦。咁呢個禮拜就博懶就呢啲咯，好冇？咁今日去到呢度啦，咁唔知下次幾時拍片啦，因為即係講真即係大家有2個小朋友，大家都會明，都好忙係咪？咁再加上我自己有即係有唔同嘅公司自己 hold 嘅，咁都好忙。係啦，咁所以隨緣啦，即係如果大家因為都拍咗幾年啦，咁都發現啦，其實廣東話講波咧就真係純欣賞或者想學買波嘅人並唔係咁多，係啦，亂買嘅人實在太多啦，係啦，咁所以有心做會員嘅咪做咯，冇心做嘅想聽咪 like 下咯，唔 like 都唔緊要嘅，咁都係嗰句啦，即係純粹我係一個土生土長嘅香港人，咁我想將一啲我識嘅嘢同大家分享。係啦，咁我亦都想香港多啲開心啲嘅元素，想香港多啲正常嘅人，係啦，咁即係大家都睇開波，咁好多都係男人啦，或者少部分係女人啦，係嘛？咁大家都共勉之啦。而家經濟真係差，可能大家無論有冇結婚都好，或者個工作個環境，我諗唔同嘅階段都遇到唔同嘅問題，係嘛？咁即係有興趣有時間咪入免費群組度圍爐取暖下咯，或者想傾多啲波經嘅或者學買波入群組咯，係嘛？咁我都講緊唔係好多錢嘅啫，出面收可能幾千蚊俾啲 tips 你，即係我唔係呢種，我都係講即係 within 500蚊400蚊去做個會員，咁你每日都係10蚊咁樣。我唔知你覺得貴定唔貴啦，係咪？咁但係我個人我就唔係好中意俾啲免費嘢出嚟嘅，因為免費嘅就都係嗰句。免費我冇責任噶嘛，咁你贏定輸關我 Q 事咩？係咪？咁但係收得你錢嘅，我一定要提供翻相對應嘅嘢咯，係啦，即係唔可以揸流攤咯，係嘛？咁所以希望大家明啦，好冇？咁係咯，咁季尾歐聯我唔知有冇時間再拍啊？歐聯係咯，我自己就如果要博懶嘅話咧，就買維拉咯，波膽望住啲0-2、1-3去買啦，絕對夠實力反級嘅。如果以論實力去計，即係咁多隊歐聯裡面黑馬咧，維拉係我覺得係最有黑馬。之前24倍，而家70倍，不妨買啊！我覺得係啦。咁其次博懶咧，冇啊，拜仁唔會咯，拜仁唔掂咯，金賓尼對波唔掂咯，冇埋穆斯亞拿都唔掂咯，係啦。咁希望從個賠率去睇，我就唔會睇好巴塞噶啦。巴塞係靠利雲道夫斯基同靠亞馬嘅啫，冇咗呢2個球員咧，或者抹死咗呢2個球員咧，對波完㗎啦。咁所以希望阿仙奴啦，係嘛，有啲希望啦，係半亞迷啦，係咪撐下阿仙奴？好冇？今日去到呢度，下條片再見，多謝大家，拜拜。